Vanilla make this vanilla chicken egg and a cake 呢 milk oh but it's too good 好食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呢個嘅穿越市嘅舊江戶時代嘅街道。阿嫲同啲觀眾打招呼啊！好啊！我哋嚟到呢度好得意，覺得好有日本 feel 咯。哦，繼續行啊！啊，記唔到樣添，死啦！嗱，你望下呢度幾得意，勁多江戶時代。呢度香港人都未必嚟過呢個街頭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啲香港人都唔知道穿越市原來就得呢度，就嚟嚟去即係池袋新宿、池袋新宿涉谷、池袋新宿涉谷銀座，嚟嚟去都幾個地方，所以咪冇嚟過呢條街咯。所以今次我哋特登介紹下呢個街。係啊係啊。嗱，你望下，嗱大家望下呢度，啲人喺度 J-walk， 呢啲係咪陶瓷整嘅嘢？哇，幾精緻啊！呢啲整得嗱你係咪入去睇啊？唔係啊，你望下呢間屋啊，呢啲江戶時代嘅直頭係保留咗。呢度仲有茶道嘅體驗啊，1000 yen 一次，係啊，哇幾得意啊！呢度江戶時代嘅嘢又但係現代嘅車、現代嘅巴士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講下個路線啦。個路線咧係點嚟嘅？就係、首先咧，你就要去池袋度搭呢個東武東上線，去到穿越車站落車，然後之後咧就搭呢個1號巴士過嚟，行去巴士站搭呢個1號巴士過嚟。整茶嘅呢啲嚇，定唔係陶藝嚟嘅喎呢間嘢，陶藝。啲人喺度做緊啊！佢1個鐘頭做嘅，一學陶藝嘅啲，唔使啦，阿爺都識整啦。阿爺都識整啦，教人整陶藝啦已經。但啲靚女嚟喎，後生女。唔使啦，阿爺教我咪得咯。喂，阿爺啊，點解唔好亂影咧？因為有攝影鬼啊！點解有攝影鬼咧？中意亂影嗰啲，亂影嗰啲。影人裙底嗰啲攝影鬼啊！哇！呢有3隻魷魚喺度。呢啲開汽水我都有過啦，唔使買㗎。煮出嚟。呢啲開汽水用咩整嘅？啲開汽水鐵整嘅，唔似我哋呢都我哋呢個都係用鐵整嘅。間鋪嘢係咩啊？嗰邊個工作室整嘅。工作室整嘅。陶生嘅作品。陶生作品。哇！呢個富士山碟幾得意啊！呢個幾搞笑。後邊有啲筷子。有個人力車泊咗喺度，有個人力拉嘅車啊，就咁樣。哇！好大個陶瓷坑，哇！呢度幾有特色嘅呢啲屋，哇！呢啲屋真係好有特色。哇！有人着住和服喺度。嗰兩個啱啱着住和服喺嗰度 ，Starbucks 都係用呢啲風格整嘅 Starbucks shirt 嘅，幾勁嘅。呢度咧好有特色嘅，呢個保留，因為點解有特色咧？因為保留咗你江戶時代嘅風格。哇！大家睇下，連間郵局都保留到江戶時代嘅風格，
郵局都保留咗。係呢度真係江湖村啊！係啊，佢啲風格係保留啫，但係裏邊就係現代嘢啊嘛。唔準你整新，係啊外殼係唔準你咁絲摩登咯。係啊，唔好咁摩登咯，太摩登又唔得喎，所以咪整到咁樣咧，有啲嘢甩一牆咁樣。住宅嚟嘅，松屋嚟嘅，間松屋嚟嘅。文化財。我哋而家咧就食緊呢個嘅，突出嘅番薯雪糕。我而家試下就味道如何啊？俾你試下少少，真係有番薯。係真係有番薯味。你要唔要試呢個？好食，點解好食咧？佢個咁番薯嘅甜，所以阿爺唔知揾唔揾到我哋。同埋呢個嘅番薯嘅番薯嘅味道，但唔係就齋甜，唔係就色素嗰啲。我真係出去揾下嘢食，好唔好啊？你哋我揾啲拿布甸嚟㗎。人哋頭先你個人嚟嗌你，你都聽唔到咯，佢叫你，我打電話俾你，啲三個靚女又嚟。雲呢拿布甸真係好食。點解？因為雲呢拿嘅香。嗰個嘢好嘈喎。好食啊！因為有雲呢拿枝嘅香。你係多啲先，留翻一兩啖俾我得啦。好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佢乜嘢都話好食。你真係似番鬼佬。點解咁好食咧？因為有雲呢拿香味同埋唔會有咁色素嘅味道。其實會係死甜。平時食布甸係死甜。對方都係好易朋友談，兩個都係原來有名喎。就咁樣。龍林水產大神像。I have a question. This. Oh, thank you. 咩嚟㗎？ Thank you. 係咪郵票啊？ Choose one or You can choose one or two. choose one or two, or 6 or 7. Not 6 or 7, but 6, 7. maybe 2, 3. Two. Yes, 2. Just 2. Thank you. Wow. 嗱呢度飲唔飲啲水啊？飲啊嚇？飲啊！依家阿爺啊行啲瓷磚鋪頭。嚟呢度啊？你搭翻巴士阿嫲啊翻去喎？你覺得呢間嘢點啊？邊間？嗰間啱啱嗰間呢個老細，好好玩，勁好玩啊個老細，你唔都唔識？捨得走喎。係啊，阿爺所以咪先離開啫嘛。阿爺嚟㗎。同埋嗰個女仔都要招呼人嘅，係啊人哋裝出嚟，食糕啊！我行係得。啊。阿嫲，你會唔會？如果下次再，你下次，如果你下年，係呢個。哇，幾得意嘅呢個呢個。如果你下年再嚟，會唔會再嚟呢度啊？咦？呢度自己整啤酒啊，阿哥。呢度自己整嘅啲啤酒，應該係啊。呢啲粟米嚟嘅，唔係粟米。定係點嚟唔嘅？係粟米嚟㗎，呢啲係啤酒，懷塊。咩嚟嘅？啤酒一定用粟米整啊，唔通點啊？嚇？同埋係啊，呢啲唔呢啲係啊，整嗰啲麥啤係咪啊？整麥啤啦，一定唔會整啤酒，應該整麥啤啊，應該係啊。好，呢間嘢真係我呢間嘢又好靚，你正宗嘅日本嗰啲嘢。正宗日本嘅啫。
我唔知唔中意食林姐姐。